食咁多嘢，唉，成日驚冇得食冇得食真係。跟住今朝食一大碗粥喎，嗰啲就已經係都洗手多粥啦。幫住你啲朋友個肚好似真係細咗啲嘅，好似。呀，咁就冇得食㗎啦，食粥落去啦真係。你識整嘢，食玩就整啲整路咯，係咯。丁丁去，我呢架車係去跑馬地嘅，即係有跑馬地喺上去咗先。咁啊，跑馬地又未去到嗰度嘅，中心啊嘛。咁就喺半路位，我搭車講下嘛，真係落車食嘢放得都得。喺度食啊，可能多啲嘢食嘅。唔知啊，比較咁樣食啦，要落車啦。嗰間文華咧，我發覺一個人真係入去㗎，即係要人多嘅，真係唔食，真係唔啱食啊！啲嘢啱食，頭先我就話食東西。食個意粉都太多啊嘛，食個茶餐係啊，咁你有啲好多蛋又唔食得，真係難講，即係揀嚟揀去唔食啊！如果唔係公仔麵啊嗰啲，都更加唔食得。即係你要，喂，我食咗一隻就唔食黃啦，一隻食黃啦。係咯，我見嗰個蛋黃都好平，係啊，所以我就食到一隻，佢可能咧唔同你發咧，佢都要你帶返屋企啊嘛。係咯，我又想食蛋，唉咁大咁，佢即係我嗰啲錢可能都要人多咁樣一去嗰度食，即係有得食。我見我自己一個人，就算茶餐食茶餐都唔得。你哋都唔好諗去嗰度食嘢，直情唔使諗，啲嘢都冇人啱我食，好多張，係咯，好多張。佢食到26年嘅，佢淨係得個叉燒好食㗎嘛。咁起碼淋啲啦。食個叉燒，我就嗰陣時個叉燒好貴㗎嘛，咁而家係貴多過食唔晒。佢未必係想食佢自己想食嗰樣嘢咧，係啊，即係佢係諗住留翻俾你食咯。